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 WK Tax Consulting Channel， 提供最新最正確嘅稅務信息。我今日講嘅 topic 咧係叫做 Making Tax Digital， 呢個咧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嘅新嘅稅務嘅抽稅嘅方法。嗱，大家咧可能 familiar 喺英國過咗嚟英國咁耐啦，咁可能知道英國嘅抽稅方法其實有兩種嘅 ，generally 係抽入息稅同資產增值有兩種。第一種咧就係叫做 PAYE， 咁 PAYE 嘅話就係如果大家係打工嘅話咧，咁個僱主咧會抽起啲稅俾政府嘅，每一個月抽起啲稅俾政府。咁樣嘅話，基本上之後就唔需要做其他嘢㗎啦。個僱員，咁僱員可能係稅年完咗之後 check 自己個稅俾唔俾得正確。如果俾漏咗啊，俾少咗，俾多咗，咁樣可以同政府傾翻都得嘅，喺個 tax code 嗰度去改變啦。大家如果係真係要去打工嘅話咧，小心自己個 tax code，OK，make sure 自己係正確。第二個嗰個嘅抽稅方法就係叫做 self-assessment， 即係咧每一年去報稅嘅，好似同香港好近似。嗱，英國嘅話咧，而家係已經 propose 咗好多年一個叫做 Making Tax Digital， 就有少少唔一樣。Instead of 每一個月啦，即係咧PAY 就每一個月啦，報稅就係每一年啦。Making Tax Digital 咧就係每3個月要報稅一次嘅。個政府而家係想推呢一個叫做 MTD Making Tax Digital 咧，遲啲會代替咗呢一個每年報稅嗰度㗎啦。咁點解政府會咁做咧？就係如果你佢哋就係想盡快咁樣收多啲稅 ，OK， 亦都係想大家係有啲最 update 嘅 record 可以俾政府去收到。咁呢一度咧，佢哋係基本上係每3個月去抽一次稅同埋報一次稅咁樣嘅。咁所以咧都唔簡單嘅，可能多咗一個行政上邊要去做多好多嘢。但係其實咧，同即係好似你報稅嚟講，其實個做法即係計嗰個方法其實冇乜太大分別，只不過係報稅會頻密咗好多。嗱，咁呢個咧 MTD 其實已經一直都講咗好多年嘅啦，亦都咧係拖咗好耐。我哋今日講呢啲情況嘅話，係 focus 喺啲個人上邊嚟講。係之前其實公司嘅話咧，政府都係想由公司嗰開始先，跟住去到個人嘅啦。咁而家到我哋個人嘅話咧，咁就開始喺2026年起嘅話咧，就個人上面嘅入息稅咧都開始會變成一個叫 MTD 嘅啦，Making Tax Digital， 即係如果大家嘅收入係自僱啊，同埋去有收租嗰啲咧，如果個入息係超過咗5萬磅嘅話咧，由2026年起4月嘅話咧，要每3個月要去報稅一次。由2027年嘅話咧，就係如果嗰個自僱同埋呢一個嘅收租嗰度咧係超過咗3萬磅，都要去每3個月去報稅一次。咁樣嘅話，再將來啲嘅話，佢哋可能連3萬磅以下嗰啲嘅人士嘅話，都要去用呢個 MTD 嚟去報稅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要留意呢一點。如果係要用呢啲嘅話咧，英國政府咧而家都係會 expect 可能係要用一啲 software 嚟去做㗎啦。咁我哋咧嗰啲 software 而家都喺度 update 緊，我哋去買啲比較貴嘅 software，咁佢哋好 capable 去做呢啲嘅。大家要留意翻呢一個好緊要。2026年起嘅話，可能會有呢一個每3個月報稅一次呢一個嘅責任嚟嘅。但係講真啦，佢哋雖然係咁講，但係我都覺得佢哋可能係會再 delay 啲。唔知道佢哋而家嗰個其實佢哋嗰個 infrastructure 喺咪度 ？OK， 但係佢哋已經講咗好多年㗎啦，呢個大家要留意翻。佢哋咁樣做嘅 MTD 嘅話，佢哋就希望咧，大家即係如果係有做錯啊嗰啲嘢嘅話咧，咁佢哋就會做少啲錯，唔攞咁樣每3個月去報稅一次。咁 eventually 咧，佢哋係會即係好耐之後嘅話，佢哋想就係呢一個 MTD 係會代替咗每一年報稅嗰度。咁所以大家要留意翻呢一方面咯。OK， 我哋其實今日嘅話就係想同大家去即係希望大家要注意呢點。如果需要嘅話咧，去 go on 呢個 MTD 嘅呢個新嘅 system 嘅話，大家可能咧要一啲嘅 professional advice 嘅話，可以揾我哋啦。咁我哋可以俾一啲嘅稅務嘅意見俾大家。需要嘅話揾我嘅秘書。咁好多謝大家今日收聽我哋嘅英國嘅稅務嘅信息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個 video 嘅話，請 like and subscribe。同埋同大家啲朋友都講翻啦，呢個 MTD 嘅話，佢哋都可能唔係好多人知道有呢樣嘢，而且講真真係拖咗好耐。大家自己如果係有一啲嘅專業人士，可能都唔會好記得有呢樣嘢。2026年可能都會嚟緊嘅啦，咁所以可能要準備。咁下次見啦，好，拜拜。